即管睇一睇，54% 之下，用呢個1000伏嘅超充，抄呢部800伏嘅車，加呢一個支援1000伏 400A 嘅港車匯轉插呢，可以去到幾快呢？阿基經理，你有冇信心可以去到3字頭啊？電量有啲高，好似要睇睇情況先知。係咪啊？2字頭應該得啦嘛？啊，應該冇問題。 2字頭唔得就點算？你睇下情況先啦。炒唔到應該。阿基經理有啲驚啊，基經理。200幾啦。200幾啦，而家去到205啦，250 kilo 啦。幾多伏啊？而家700幾伏都係。可以。機會經理，咁啊，我哋咧試咗成功㗎，喺呢個 BYD 閃充。遇到輕微碰撞嘅交通意外係好平常嘅事，請保持冷靜，立刻打122報交警。交警嚟到之後，會即場判定邊個啱邊個錯。如果你係冇任何責任嘅話，只需要將你部車揸嚟或者拖去我哋珠海嘅 4S 店，我哋就會幫你出定損報告，向對方追討費用，同埋幫你整翻好部車。每位客戶，我哋都為你準備咗一個救援包，包入邊有齊各大保險公司嘅電話，同埋我哋 4S 店師傅7×24嘅緊急聯絡微信。多謝大家使用三澤車保嘅服務，我哋嘅同事樂意為你服務。落住雨啊，都要帶阿基經理過嚟做乜嘢呢？見得基經理就梗係啊，又係關於呢一個電動車嘅國標歐標轉插試啦。事關呢，就喺呢個梅華西路呢嘅騰勢 4S 店出邊已經有呢個閃充，咁啊已經裝好咗啦。咁啊之前蛙爺一直都話呢，裝好一定要嚟試下。咁啊當然啦，梗係唔係試佢架 DMI 啦，大佬佢 DMI 叉電咁慢，試呢就梗係試我架 Smart 嘅 #5啦，係咪啊 Gary 經理？係啊，冇錯啊。係。我入埋啲帳號密碼先。冇錯，因為根據阿基經理講咧，咁就呢一個比亞迪閃充啊，係需要咧download 專屬嘅 app， 就唔係平時用 WeChat 小程序咁樣樣啦。咁啊簡單講，就係可能咧你嘅電話嘅 App Store 咧要轉翻去中國地區咁樣先至可以 download 到呢一隻 app 嘅咁樣樣。係啦，搞掂啦。好，試好，咁啊交俾你啦。好，我咪啲。係，先。係。咁我都戴翻個頭盔先，因為其實我而家車嘅 SOC 咧就係54% 啫，咁咧應該都係去唔到最快嘅速度嘅，咁但係都即管睇一睇54% 之下，用呢個1000伏嘅超充，抄呢部800伏嘅車，加呢一個支援1000伏 400A 嘅港車匯轉插咧，可以去到幾快咧？阿基經理，你有冇信心可以去到3字頭啊？電量有啲高，好似要睇睇情況先知。係咪啊？2字頭應該得啦嘛？啊，應該冇問題。2字頭唔得就點算？你睇下情況先啦。炒唔到應該。阿基經理有啲驚啊，基經理。咁同埋大家都記得咧，我哋呢一隻港車匯嘅快測轉插咧，其實係支援 Apps 㗎。咁根據阿基經理講咧，如果你真係想享受，即係不論呢一個閃充又好啦，或者其他超充都好啦，就將翻我哋個 Apps 轉翻隻 Adapter 去翻一個叫做快嗰個支援快速嗰個係嘛？個模式係。呢個閃充應該其實咧就開咗唔夠1個月嘅，應該我諗係半個月多啲嘅啫。就我哋去北京車展之前就發布噶嘛，蛙爺記得嘅話，咁就所以係發布完冇耐，咁就應該通㗎啦。咁其實發布當日咧，我同阿蛙爺有去過喺上涌嗰附近嘅 BYD 4S 店嘅，咁亦都見佢咧其實已經係裝好晒成個閃充啦。咁啊不厭其煩有介紹多次啦。其實你見佢閃充嗰個設計咧，就少似以前油站嗰個設計嘅。咁調翻轉就係以前咧，我哋喺普通嗰啲超充啊、快充站叉電咧，有一座咁嘅機，然之後就喺側邊咁樣拎一支槍咧叉過去噶嘛。咁咧佢就而家變咗咧就吊喺上邊。咁上邊嗰條線咧其實係可以左右延伸咁樣拉嘅。咁我相信咁梗係可能之前根據啲經驗好易壞啊呢啲線咧喺地下翹得多嘅話，特別你去到呢一個而家咁樣閃充啊，呢條線咧真係都幾重，同埋應該嗰個價錢都不菲嘅，我相信。咁所以你見到成個設計啦，倒翻轉嘅由頂嗰度咁樣落嚟，然之後好似咧有冇去過日本油站嗰啲入油咧？佢哋有啲喺上邊掉落嚟噶嘛，咁樣一樣。咁啊嚟到呢個位咧，咁啊調翻轉啦。咁但係咧都唔使驚，根據我哋嗰個港車匯嘅快充轉插咧，就應該咧而家呢個設計咧，大部分車型都 support 到噶啦，唔似以前有啲咧插咗落去啲車啊，插唔啱位啊，又剩啊咁樣樣。咁所以咧對啱位，插啱槍 ，scan 好曲係咪啊 ？Gary 經理而家入緊車牌係嘛？
好，我哋嗰個嚟睇睇啦，而家啟動到，設備啟動中啦，見到。我都用個 Apps 去連一連先。好。咁同時間咧，食到喎。係啦，得啦。見到佢叉緊啦。係啦。稍微等等下。哇，好快喎！喂，都睇下先。有電啦。能量管理，而家咧，阿威爺，我哋喺呢度睇下啦。200幾啦。200幾啦，而家去到250啦，250 kilo 啦。我哋呢度睇得清楚啲，呢個 mon 係啦，因為我冇 preheat 嘅情況之下過嚟啊。咁你見到其實而家咧跳得好快嘅 percentage， 幾多伏啊？而家700幾伏都係。可以。機會經理，咁啊我哋咧試咗成功㗎，喺呢個 BYD 閃充。冇錯啦。係，我見你頭先其實都開咗我哋 Adapt X app 咧，就轉咗一個模式係咪啊？係啊，我哋用翻兼容模式就得㗎啦，其實就唔使話另外 set 嘅。兼容模式都 OK 㗎啦，就唔使煩嘅呢個就。頭先我哋而家我哋去到幾快？而家我哋頭先我哋最快去到250喎。係啦，因為佢電量比較高啊，去到50% 以上，咁佢有一個充電嘅功率係擔咗落嚟嘅，低咗少少250幾嘅，而家係。係冇錯，因為頭先都問咗呢度嘅同事啦，其實呢個閃充咧就1000伏1500安培，即係1500A 嘅。咁啊，但係當然啦，我哋嘅車咧，即係香港賣緊嘅車，特別我呢一架叉電都好快啦，但係都食唔到咁高嘅。呢個800伏車咧都係去到呢個400 kW 嘅啫，885即係500A 啦咁樣樣。咁所以咧，同埋即係我哋呢一隻港車會嘅轉插咧，支援1000伏，但係A 數咧400A，咁但係都好勁㗎啦，喺市面上呢個產品嚟講。所以其實某程度咧，如果呢架車真係叫做一個低啲嘅電量狀態咧，相信理論值應該可以食到300幾個 kW 嘅。係啊，冇問題嘅呢個係。冇錯，咁啊，任何查詢啦，想買呢隻港車會轉插又好啦，乜都好咧，都歡迎 WhatsApp 我哋52737573㗎。你好，投訴熱線。喂，我想投訴嗰間乜爺嘅車房啊！嗰個阿乜爺咧成日失聯，跟住又好唔負責任啊個人，搞到有財物損失。哇，咁嚴重啊！我幫你話俾全世界人知啊！騙徒嘅手法層出不窮，我哋要識得分邊啲先係信得過嘅車房，就好似畫面呢一間咁樣。佢係珠海市嘅一間 4S 店，位於山姆斜對面，地理位置方便。佢仲係珠海市嘅定選中心之一。足以證明佢係受到各大保險公司嘅信任，亦證明呢間車房係誠實可靠。最近佢哋仲得到珠海優質誠信店獎項。佢哋設有透明化車間，而每一個工位都有24小時監控，確保質素。除咗整車之外，佢哋仲設有自家焗漆房、保拎機、焗拎櫃、貼膜改色同洗車打蠟一站式服務。唔會將你部車拆散運去唔同嘅地方噴油整好再砌翻埋，呢啲就係可靠嘅選擇。想知更多 ，WhatsApp 52737573約個免費全車檢查啦！